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anson，今日嚟玩一隻好多人都玩過嘅遊戲，就係 Minecraft 嘅手機版。咁我哋今日係會生存。我多咗個冒險，我唔知咩，即刻開始遊戲。我哋個系列咧應該會延續好耐嘅，唔知延續幾耐。應該而家係有中介龍嘅，咁應該就延續到去中介龍啦。係啦，掘木頭先，冇木頭乜都做唔到啊！我哋可能會起個屋企啦，或者落礦洞去冒險。咁觀眾如果想繼續睇落去嘅話，就留言啦。咁我哋俾你揀，咁我就俾你揀去礦洞先啦，定係起屋先啦。咁歡迎你哋觀眾留言嘅。多啲木器。黐喺嗰邊，這都要。有個礦洞喺度，都有熔岩喺度啊！瞓住，我哋要快啲揾到個居所啦！就個窿啦，個窿嗰邊，或者向地下度掘落去啦。甘蔗。甘蔗點解要掘呢？就係因為自己要整副摩托驢絲啊嘛，所以咪甘蔗。嗰度揾到啦，揾到我哋嘅居住所啦。咁我哋而家行過去。揾到過去。哇！嚇死我！啱啱彈出嚟嗰棵草，我以為 creeper。好，奔跑吧，少年！跳唔到再。
泥土啲啦。砂糖。我工作台整啲，呢度整個木稿先，其他等陣先整。木稿最重要。咁，點解過咁耐都仲未咩？咁耐都仲未咩嘅？係咯，我用呢邊，佢等先，燒啲木頭，啲木頭落去燒啊嘛。哇，光晒！我哋又擴大啲啦，屋企。攞返啲木炭，成個火把。好，繼續。有羊啊！各位觀眾，終於有羊啦！好，哎呀，唔理啦。攞返個空手包食，空手包木頭嘅。你可能有啲嘈，因為我媽媽喺度聽緊嘢。呢度啦，係啦，呢度就情況嘈，掘木，暗暗地。窿喺嗰邊，我喺側邊。咁我哋因為日頭朝早就要返學啦，就好晚寫啦，所以夜晚先會睇。係啦，牛仔。騎牛仔啦喂！喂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！小豬，生嘅小豬。攞返垃圾嚟我哋嘅山窿喺度。等，
整道門。下咗10分鐘喎，好肚餓，燒啲牛肉先。掘爛佢先整得。啲牛排，整個箱，擺低我嘅唔要嘅嘢喺呢度。我哋跟住你要住啦，泥土唔要住啦。火位要大熱，我呢個羊排攞走。好啦，等陣，好，我成我嘅 creeper， 喂，下咗12分鐘，咁樣就 set 啦。救命！佢望住我，佢望住我。哇！有 zombie。死你啊！好，咁等先，好，咁我哋今集先到嚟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好啦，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